想要補充少少疫情嘅資訊。又補充疫情，冇錯啦。咁為免即係我哋每個禮拜都有更新噶嘛，因為係其實都係嗰啲嘢嚟嘅啫。 OK，又係限聚令去到1月20號咯，咁大家要小心咯。OK， 完。OK 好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哋啱啱嗰個好姣嘅 intro？哎呀，我哋琴日度嗰啲詞嗰陣時都已經度到收，哎呀，哇唔得，我頂唔順啊！我自己聽翻咧，自己哇唔得，好羞恥成件事，真係好羞恥。但係我哋今次決定咗我哋講聖經第一集就由明哥出現呢個咁啱嘅啫。係啊，話明之後會變咗做我，好姣啊！真係好姣，我哋仲揾音樂咧，特登揾個煽情少少嘅音樂咧，聽落好姣咁樣，含情脈脈咁樣，有冇諗過？搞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我自己聽到毛管動，但係咁樣先正，咁樣先有我哋講聖經嗰種感覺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個精心炮製嘅 intro， 都冇得唔中意噶啦。你預咗每一集都聽噶啦 intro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講聖經嘅主題係乜嘢咧？我哋今日講聖經嘅主題咧就係愛情路上最怕遇到嘅人啦。冇錯啦，即係原本咧，我話諗住話，哎呀，我哋講聖經咧，想話沿住愛情路上嗰個次序咧嚟錄，咁但係咧又好似感覺上好簡嚟有少少，即係唔係話每一個 part 都咁值得講咯。即係原本即係譬如話，可能你愛情路上你去識女仔咁樣，跟住你去約佢，咁你成功表白啦，咁樣呢啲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好尷咯，你特登整一集去教人溝女嘅話，咁我哋又唔係啲咩愛情大師冇啦，就去溝女，我哋都係分享下自己嘅意見咁樣樣啫，純粹。因為我哋原本係話傾好咗，即係可能好似想一集一集循序漸進，係啦，就好模擬翻好似愛情修成正果嘅路上嗰個次序咁樣，即係可能由一開始相識啊，之後就去可能追求佢啊，之後就去一齊咗之後嘅甜蜜嘅嘢啊，跟住嗌交啊，係啦呢啲，跟住分手，又或者結婚啦，結婚結生仔啊，跟住離婚。但係因為我哋咁樣諗，哎呀唔好咁樣咯，都係我哋第一集就教人哋點樣識女仔，係啊，好無聊喎，又唔係話好無聊嘅，好尷咯。喂，我教你溝女啊，第一集就係啊，屌你心諗呢兩個人咩事？咩就係咯。咁所以我哋今集就想講下愛情路上最驚遇到嘅人啦，無論係男或者係女都好。冇錯冇錯，即係呢啲大家都一定會有諗過。即係譬如話你中學，我當你中學嗰陣時啱啱開始接觸可能戀愛呢樣嘢啦，你就會諗呢個男仔對我好唔好㗎咁樣。咁啊亦都係譬如話有啲好出名嘅詞啦，一啲 term 咧，譬如話渣男呢啲，我哋成日聽到啦。咩嗰啲蝦條嗰啲咧？蝦條係啊，呢個趙元松。係啊，我中學就係聽蝦條，跟住我一開始仲唔知咩蝦條。我都唔知咩蝦條。我咪有蝦條食啊！我都唔知咩蝦條嗰陣時話咩蝦條食蝦條食。係啊，我嗰陣時唔明咯，唔明。我哋嗰陣時太順啦，可能。OK，即係呢啲咯。咁其實我哋最 common 咧，我諗最 common 真係聽到嘅就係渣男啊，真係，因為唔會有人未聽過渣男呢個 term，絕對係。係咪香港特別多啊？應該唔係嘅，我諗好似係台灣翻出嚟嘅，即係係啊，的確係。我唔知係台灣定係大陸，好似台灣。台灣出渣男就係形容一啲男即係形容嗰個男仔咁樣啦。咁就咩叫渣咧？渣就係嗰種。哇唔得，好衰！呢條友衰到爆炸，即係佢真係殘渣嗰種渣。係啦，冇錯。跟住就係話，哇呢條人渣個渣，跟住就女仔好衰，即係女仔好衰。跟住之後就話點樣當初點樣溝你咁好啦，跟住最可能食完你啦，跟住就唔理你，唔要你咁樣，跟住就分手，即刻分手咁樣，突然間對你好冷淡。你有冇聽過金謝男啊？我都係喺我啲女仔 friend 度聽翻嚟嘅。金謝男你知點解？金謝男即係金謝男係渣男嘅另一個講法嚟。係咪即係食嗰啲金謝？即係一開始係好甜啊，食到最後得翻渣咯。喂 OK 喎呢個，係咪好得意 ？OK 喎，我成日都聽啲渣男呢個 term，因為嗰陣時上 D 卡咧都好多 po 話，哎呀我自己男朋友係渣男啊，即係話當初咧對我點樣好，跟住去到後尾咧先發現原來佢只不過係。貪我可能貪我有錢啊，有啲貪我有錢，貪我靚，貪我身材，又或者係想同我搏嘢咁樣樣咯。OK，咁惡嘅定先，突然間咁俗氣嘅，唔好意思嚇。雖然佢想同我上床咁樣啦，跟住咧上完床咧即刻冷淡晒啦，成個人就好明顯嘅成件事個落差好大。通常咧講到話渣男咧，可能個落差會係大到一開始好 sweet 啊，買禮物俾你，約出街甜言蜜語咁樣，跟住可能佢獲得個男方所需嘅嘢啦，佢。終於達成到佢嘅目的啦，
咁佢就會開始對你冷淡，開始唔理你，唔係啦覆冇 message，錯跟住咧平時你哋夜晚嗰啲咩即係臨瞓前嗰啲電話煲電話粥嗰啲咧，冇晒係啦冇晒。突然間唔聯絡唔到我哋明明以前夜晚都傾2-3個鐘先瞓覺嘅喎，仲要一齊講 good night 咁樣嗰啲咧，即係你收線先定我收線先？你收線先啦。太多啦，話2-3個鐘。有好多都係咁樣樣㗎，哦我都咁啊係搞唔明，我都唔明。如果有聽眾知嘅話咧，可以話翻俾我哋聽下，究竟係咪真係有2-3個鐘？ OK， 應該有嘅。我聽翻嚟就真係有，因為即係嗰種咧，好似冇得現實出嚟咧，就電話就齋聽把聲，就好似感覺就係你係已經喺隔離㗎啦咁樣嘅嘢。哦，OK。係啊，即係拉近呢個距離咯，叫做。我覺得渣男咧有樣嘢好容易睇得出嘅，通常渣男咧佢哋都係炒短線投資嘅，即係 A380㗎咯。係啊，即係你咪佢哋係啦，佢哋嘅拍親嘅拖應該通常都拍散拖，我估渣男，即係可能就係話我總之好快手咁溝到你。咁我就之後就我啱啱咁講啦，即係可能達到佢嘅目的之後就唔要你啦咁樣。唔係啊，仲有好明顯嘅有一種咧，即係話好快心溝到你，咁但係如果佢溝唔到你咧，佢溝唔到你，佢會即刻放棄，佢會走啦。哦，係啊，轉頭又揾第二個。係啊，如果你覺得移情別戀得好快，啱啊，好撚快。如果你覺得個男仔，咦佢好似冧我喎，係咪想約我出街咧？跟住好啦，我有啲即係你知啲女仔好似有矜持啊嘛，我好中意，哎呀我唔好咁快應承佢好喎，我拖耐啲先，我想了解佢多啲先。跟住點知個男仔轉個頭已經約咗第二啲女仔咁樣樣咧？係咁啦，呢啲好諷刺噶嘛，即係話咩一齊嘅時候就話咩一生一世只會愛你一個，即係佢哋會對啲女仔講啲咁嘅嘢噶嘛。係啦，跟住但係咧佢一分咗手啦，可能第二日或者係隔咗一個禮拜，跟住第二個咯。我已經唔愛你啊，係好諷刺，因為一生一世嘅，咁快就忘記咗我，靠腰我真係渣男嚟，完全係呢啲 feel 咯。特別係咧，我嗰陣時上網咧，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有識一啲台灣嘅男仔啦。嗰陣時咧，其實我發覺台灣嘅嗰種戀愛嘅態度係對比於香港係少唔同。佢哋嗰種佢哋會比較開放好多，男同女之間，即係佢哋唔會話好似我哋香港有啲某一啲女仔咁樣樣話，哎呀同啲男仔保持距離啊，即係跟住可能譬如話。要收斂少少嘅，要矜持少少咁感覺咯。即係香港都有嘅，但係我想講嘅係台灣咧，大部分嘅女仔咧都會同啲男仔玩得好埋好埋。哦，係啦，佢哋會玩得勁埋，即係埋到係好似已經拍緊拖咁樣樣咯。咁所以變相好多時好曖昧嘅。係啦，好多時香港都有多曖昧，都有嘅，香港都有嘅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喎，真係我諗呢個係台灣女仔一個識男仔嘅技巧嚟嘅，又或者台灣嘅男仔本身就係咁多情，都咪即係咁講咯。因為我自己覺得啦，台灣女仔我自己可能平時睇片啊，或者屬於上網或者識一啲台灣女仔 friend 咧，佢哋好容易同男仔 friend 咯，即係譬如話我好容易同你係做到好交心嘅朋友，即係好 close，然之後就攬頭攬頸啊，因為香港人壓力太大咧，總會有種隔膜喺度，台灣人就唔會。都唔係嘅，唔關事。我覺得香港都有嘅，只不過我哋少接觸到呢種人嘅。即係香港都一定會有啲性格比較開朗少少啊，即係好容易同你打成一片嘅女仔，應該都有嘅，其實多嘅。但係我台灣嗰個朋友佢誇張到係會每一日個 IG 咧，佢 po 嗰啲 story 全部都係其他唔同女仔，每一個 story 都唔同女仔。即係我撳新女，跟住又撳入新女，仲要 tag 埋佢咁樣，好誇張佢。真心咩？其實佢咪渣男嚟？有機會。真相，跟住我逐個揀啦。哎呀，佢又唔係講曖昧嘢，佢會 tag 完之後就咩呢個學者啊，即係個學姐啊，啲嘢仲唔快啲去 follow 佢咁樣，人靚聲甜咁樣樣，佢會喺度賣弄呢啲嘢咯。哦，都有 sell。我就會好奇咯，點解你好似對每個女仔都個去特別刻意 sell 佢，叫佢快啲 follow 佢？呢啲世界仔啫，可能係，即係啲女都唔中意佢，即係當係 friend 咯。可能係，可能其實真相。喂，即係咁講咯。不過嗱。啱啱講起啦，即係呢啲阿哈條啊、趙元松呢啲渣男一種啦，仲有另一種渣男咧，就一腳踏兩船嗰啲渣男。哇，係喎，喂，好啲特別多案例，我近排睇到特別多咧，係嗰啲譬如話近排咧公司有個男同事咧，同佢玩得好 close 啊咁樣，跟住就佢冇幾耐咧，我哋又好好傾啦，係咪？跟住有性格好投契喎，又係呢啲。跟住咁跟住個男嘅就同我表白，咁我同佢一齊咗。咁一齊咗冇耐之後咧，我哋都好 sweet 噶，大家都好甜蜜噶。咁樣但係咧過咗冇耐，突然間有另一個女出現咗，就話呢個邊個嚟㗎咁樣嗰啲咧。跟住係啦，無啦啦多咗個唔識嘅人。係啊，跟住佢就話
跟住先發現原來嗰係佢老婆咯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係勁誇張結埋咯。婚呢個係啊，結埋婚添嘛，呢啲喂係。嗱，我有個真實例子啊，你有真實例子添嘛？我有個即係我識一個人啊，嗯佢女仔嚟嘅，咁佢嗰陣時識咗個男人，咁啊可能喺出面幾大啊？幾大啊？個男人大佢3-4年度啫，都係。即係你個女仔 friend 都我女仔係 friend 同我差唔多大，嗯即係可哦能廿字頭咁啦。嗯你當佢廿字頭啦，嗰陣時廿字頭。咁咁啊，佢識咗，即係佢可以出面酒吧識咗個男仔咁。咁啊，個男仔大佢3-4歲啦。咁啊，佢哋就識咗，咁啊玩得好埋。之後就呢個 OK 喎，幾投契喎，好似你咁講幾投契喎，即係啲興趣都差唔多喎。咁啊又好啱傾啊，啲價值觀又差唔多啊嘛。跟住好快就一齊咗啦。咁啊，後尾但係佢之後先發現，即係個男仔識咗佢啦，同佢一齊咗之後，先同佢坦白，話啊其實我有老婆，哎呀，又係呢啲。但係結咗婚，跟住其實我有老婆啊，定係點樣，跟住但係我 friend 咧，佢後尾都有 keep 住同佢一齊，哦，係啊，做第三者咯。冇錯啊，冇錯啊，做第三者。其實我有老婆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同你搏嘢。唔係嗰種關係，即係佢哋真係情感上嘅關係，佢哋唔係單單依賴肉體嘅，係啦。佢佢哋真係有嗰種一齊嘅感覺，拍拖戀愛嘅感覺嘅。但係佢就係因為太過，即係我嗰陣時，我自己咁睇啦。我覺得好多女仔朋友咁樣啦，可能女仔聽眾啦，我覺得大家唔好太過依賴一段感情。即係我覺得唔好將所有嘢抌晒落去感情度，因為其實你人生仲有好多嘢。即係譬如話你呢個男人只係你生活中嘅一部分。如果佢對你唔好，但係你抌晒所有感情落去嘅話咧，你會抽離唔到。即係你唔捨得離開佢，明明佢對你咁差，但係你又唔捨得離開佢。我識好多女仔都係咁樣，即係佢覺得呢個男仔對佢唔好，佢有好多即係同我哋分享嘅時候，佢都講得出好多佢男朋友唔好嘅嘢，但係佢就係唔肯同佢分手。點解？因為佢覺得佢就係佢嘅全世界，佢唔想離開佢，就係。但係問題我就想同大家講就係，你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，你同佢留戀係冇用㗎，因為佢對你都唔好。其實講真，你哋一齊唔會長久落去㗎嘛。呢啲盡早放手比較好。其實係，我覺得可以拆解做兩樣嘢咯，即係投入自己啲嘢落去，除咗感情之外，另外就係你自己嘅心血，即係可能係錢嗰啲咯。即係我聽過啦，有啲案例就係話，哎呀點解我每逢生日啊、週年紀念啊，我都會去買禮物俾我男友，可能買啲好貴嘅嘢咁樣。咁但係呢，我男友永遠好似即做我生日嗰陣時，佢又唔會送翻嘢俾我。咁呢啲係啦，咁呢啲情況我就覺得係啦，咁你就自己睇住啦，唔好真係擺晒咁多心機落去咯。即係如果你知嘅其實佢付出嘅回報都唔係話咁多嘅話，當然啦，我唔係叫大家一嚟就分手啦。係啦，OK，即係唔係叫你喂你送啲嘢禮物唔夠貴喎，你分手啦。最緊要係。大家要有溝通，係啦。其實所有情侶嘅問題都應該出自喺溝通，即係缺乏溝通嘅情況上面。大家要衡量係啊，大家好多嘢要傾過。其實即係譬如話你唔可以，佢對我唔好咁樣，分手啦。即係唔係咁樣，即係意思係你同佢傾下，溝通下先，之後你表達下自己感受，就我覺得你最近點樣啊？今日出街做咩咁燥㗎？可能你唔講唔知，原來佢都對你有啲不滿咧。即係可能你哋溝通過之後，你又知道原來我自己都有啲咁嘅問題。跟住溝通完嘅結論就係分手啦。咁唔係咁都好事嚟嘅，咁好過長期拖住又唔知做乜咁樣啊嘛，係咪先？係都係。咁你講起，我咁聽你講起咧，啱啱講到話溝通同埋我自己又話咩週年紀念嗰啲，我突然間有個 idea，即係又唔係話 idea，係有個諗法咧，就係一路以嚟咧，我都覺得有樣嘢咧係必須要溝通好嘅，就係咧情侶之間嗰啲紀念日咯，即係你知每對伴侶咧都會有唔同嘅紀念日定落嚟，即係可能有啲好中意紀念日嘅，可能咩1個月紀念啊，可能咩200日紀念呢啲咧。咁你但係問題係你未必係話個個都咁中意樣樣嘢都要慶祝噶嘛。咁呢啲時間咧，即係呢啲時候啊，我覺得就要非常之注重喺溝通個位，即係可能譬如話你事先講清楚，喂，我唔係咁中意你咁多紀念日喎，咁樣呢啲咧。你定太多啲紀念日咧，你會好快對呢樣嘢厭惡。其實本身我覺得紀念日咧係一樣比較特別嘅嘢嚟嘅，都係大家嗰個價值觀唔同。係啊，你本身我睇紀念日為一個叫做話幾特別嘅嘢咯，即係同生日差唔多 level 咯。但係如果你當你譬如可能每3個月就有一個紀念日，或者可能唔知200日有一個紀念日嘅話咧，我就會開始覺得成件事
慢慢開始淡忘，即係好似失去咗原本慶祝佢嗰個意義咯。唔夠特別啊。係啦，唔夠特別。即係好似嗰啲冇錯咩 MK 仔啊嘛，即係 po 張相就100日快樂，係啊跟住就咩呢啲啊我係201314，係啊係啊，跟住之後隔咗唔知幾多日之後就話200日快樂，2個禮拜快樂，3個月快樂。真，我覺得你日日都咁特別嘅話咧，咁你段感情就開始會慢慢，因為你咁多紀念日都特別，咁你平時過咧就唔夠特別咯。我覺得好撚蠢啊，其實。係啊，好撚蠢即嘅，係嗰啲咩幾百日咁樣咧，好煩啊，好煩，真係覺得好煩。你只煩自己算啦，你唔好喺 IG 度煩我啦，望到都覺得反胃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講咗咁耐咧，渣男其實係叫做比較大眾一個認識嘅一種男仔啦。咁啊，除咗渣男之外咧，仲有另外一種咧，都係喺愛情路上咧非常之怕遇到嘅，咁就係媽寶啦。媽寶嗱，in case 大家可能媽寶呢個 term 就比較可能都係台灣少少嘅。係咩？呢個台灣少少，香港可能會叫裙腳仔咯。係咯，裙腳仔大家就知係咩？裙腳仔呢樣嘢，我嗰陣時中學都俾人話過係裙腳仔嚟嘅。真心咩？真嘅。OK，點解咁講？我唔知嗰陣時可能我比較邊緣啦，可能我又冇乜朋友咁樣樣，跟住可能我身邊申訴嘅人都好少，有咩事我都係揾阿媽傾噶啦。OK，即係嗰陣時冇朋友嘛，咁我有咩事梗係同阿媽講。我都認識啲咁嘅朋友，我都有知道啲咁嘅朋友。但係後尾叫做開始個圈子咧闊翻啦，咁就冇咗呢件事。係啦。咁但係何謂裙腳仔咧？除咗你好多事都揾阿媽之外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自己做一啲好多嘢都決定唔到嘅。即係所有嘢都要阿媽決定。係啦，所有都話，喂阿媽，我想下年咧同班 friend 去旅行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咁呢啲。或者係咩哎呀，我唔知點做好啊！唔知買咩禮物俾我女朋友好啊！阿媽可唔可以幫我決定？阿媽你可唔可以幫我揀禮物啊？女朋友肯定反晒白眼。如果聽到呢啲，跟住你送嗰陣時，哎呀呢份禮物咪好靚咧！我媽揀嘅，我媽咪揀嘅，我媽咪揀嘅。Oh my god！呢啲我一定頂唔順。呢啲首先你一定會覺得係好唔成熟咯，成件事係你會覺得，喂，我唔係同嗰個細路仔拍拖啊，家陣調轉咗啊！喂，我唔係同你阿媽拍拖啊，而家。係啊，我唔係同你阿媽拍拖。你乜嘢都叫你阿媽決定，大佬，我係同你阿媽拍拖定同你拍緊拖啊？而家係啊，咁樣落去咧，你完全係冇拍拖嘅嗰種感覺咯，即係你會變相好似係純粹你去揾一個，你要揾另一個識得自理嘅人一齊。係咯，你仲要照顧埋佢添，分分鐘係嘛？咁不過即係咁講啦，可能有啲人會中意同一啲比較即係點講咧，又唔係話唔成熟啦，即係比較可能即係你知有啲女仔咧會比較發揮到嗰種媽媽嘅感覺啊，好中意去照顧人㗎嘛，即係我同個精神係啦，有啲母愛係我同中意照顧小弟弟。係啦，同我弟弟拍拖，跟住我就照顧佢咁樣咧。我有冇遇過啲咁嘅例子咧？我諗下先，我好似好少遇到啲咁嘅人啊。唔係啊，好多即係其實好多人咧都會話如果問男仔嘅話咧，都會話：哎呀，我想揾個年紀細過我。即係我覺得大多數應該都會話想揾一個年紀比自己細嘅女仔啦。即係始終如果個女仔係大過自己，年紀大過自己或者差太遠嘅話咧，咁可能會好奇怪咯。咁即係可能人哋要照顧翻轉頭。咁可能我之前睇有啲case 啊，又係有啲個案啦就係譬如話個女仔咧就帶佢3-4年嘅啫，其實就唔係好誇張嘅。咁但係咧個男仔就啱啱中學畢業，係咁個女仔就已經就嚟大學畢業啦出嚟做緊嘢咁樣。OK，係啦。咁而嗰個男仔因為中學畢業啦，佢仍然係搞緊升大學嗰啲嘢啦，可能或者大專啦。咁變相咧，當有呢個少少嘅年齡差，其實佢哋個案例唔算嚴重噶啦。咁佢哋嗰個結果咧就係因為個女仔已經出嚟做緊嘢啦，咁就變相你男仔冇收入喎，咁就好多時咧都係個女仔做開支咯，即係好多嘢都係個女仔俾，可能話因為食飯佢哋好多時個女仔都係負責俾，即係個女仔已經係大多數得佢俾噶啦，餐都係。OK， 明白。即係可能個男仔又買即係咩紀念日咁樣啦，生日又買唔到啲咩好貴。係啊，因為我可能佢家境又唔係特別好啊，咁我又要讀書唔得閒去。咁個男仔有冇覺得有冇覺得唔舒服先？佢有嘅，其實佢嗰陣時佢會自卑咯。係咯，好容易自卑噶嘛，其實呢啲最常聽到就係話，即係個女仔，即係女方可能覺得就話冇乜嘢啊，我覺得 OK 啊，即係其實我覺得
你即係你唔好介意啲咁嘅嘢啦。即係我中意你唔係因為你唔係因為你好有錢先同你一齊嘛，我就中意你個人啊嘛。咁即係我呢啲少少錢，即係食飯啊禮物呢啲好小事啫嘛。即係我俾冇乜所謂，但係男方好容易會有自卑感出現，即係就我一個男人老狗，即係下下都要女朋友俾啊。即係嗱係啦，俾人話閒言閒語食軟飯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刻板印象嚟嘅。即係唔一定好似就話咩男人就一定要負責晒所有開支，唔一定要完全照顧女仔。但係有陣時就係因為我冇刻板印象啫，其他人有啊嘛。即係其他人會俾壓力你咯。即係可能譬如話你可能唔知啦，可能女方嘅阿爸阿媽啦，或者係啲朋友可能就會笑你軟飯王咁樣，或者係咯，即係點樣？喂，但係唔係但係其實如果調轉翻嚟諗咧，如果你遇到一個咁肯去照顧你嘅女仔咧，即係佢知道你即使可能短期內都未必有收入噶啦，咁但係咧佢都仍然係好多嘢都係我付出，即係女方嗰邊去付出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要珍惜咯。其實係好罕有，即係個女仔會覺得唔緊要啦，反正我同你都會長久咁樣走落去嘅，咁可能我哋到時好多嘢都一齊分擔。咁而家我俾住先，其實都冇所謂，反正我哋到時兩夫妻咁樣係啦。不過講完咗，我哋講孖寶。講完咗，我哋講孖寶。不過我有分享過孖寶嘅例子，咁我試過咧有個 friend 啦。佢孖寶嗰個情況係咧，咁係佢男朋友孖寶，咁啊佢男朋友係大過佢幾年嘅，佢嗰陣時咧就佢同佢阿媽唔係幾啱傾嘅，即係我嗰個 friend 同佢男朋友個阿媽唔係幾啱傾，即係佢個 friend 同佢男朋友個阿媽，係啦，唔係好啱傾，即係佢男朋友個阿媽咧唔係好中意佢嘅啫，係啦，即係就覺得好似總之有陣時價值觀唔同啦，就覺得唔係係啦，真係硬完嘢冇解㗎，係啊，你冇解，真係冇解嘅，但係又話你咩唔夠肥唔夠好生養咁樣咧，即係冇得解嘅，即係話你唔識做啊，過時過節都唔識買啲生果上嚟探下我，冇解嘅，阿媽呢啲冇解嘅。跟住之後後尾咁佢就佢阿媽喺英國住嘅，係啦，咁應該有錢仔嚟嘅。跟住嗰個男仔咧就同我 friend 咁喺香港正正常常啦，咁拍緊拖咁樣啦。咁因為佢哋之前喺香港見過面，同佢屋企人。咁佢阿媽有一次同佢講話，同嗰個男仔講喂，我放假好悶啊，我想揾人陪啊。你可唔可以過嚟英國陪我啊？即係佢仲要同佢講就話，我唔係好中意個女仔，同佢分手啊，或者係你唔好陪，你翻嚟陪我啦，你唔好理嗰個女仔啦。跟住佢就真係照做咯，即係佢後尾就真係OK 咁你都咁講到，喂咁佢同我 friend 講，喂我阿媽其實我阿媽咧唔好意思啊，其實我阿媽唔係好中意你啊，其實我諗我哋唔可以一齊，我哋唔可以繼續一齊。跟住之後就我算啦，我翻英國啦。跟住我 friend 就 O 咗嘴咁樣，真心咩？係啊，就係咁樣。我而家係同你阿媽拍拖，定同你拍拖？係啊，咪就係呢樣嘢，即係佢勁尊重佢阿媽嘅所有決定咯。真係孖寶啊！呢個好典型喎，呢個係啊，真係呢個例子。典型直頭係會你阿媽叫你分手就分手，跟住好啦，我阿媽話我唔中意你喎，咁我要同你分手。係冇計咯，冇計，我阿媽話啊嘛。哇！呢啲就係孖寶啊，真係咁樣。即係好似咧，即係我完全唔敢違抗自己阿媽，話唔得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個女仔啊，咁樣唔會，完全唔會有呢種心態。冇㗎，呢啲冇㗎，因為佢哋怕，即係我諗係佢哋太過，可能由細到大都係所有嘢都係阿媽決定。即係突然間唔識得自己做決定，好似啱啱嗰個論點咁樣樣，好多嘢都係買禮物又係佢決定。啱啊！咁變相而家我應唔應該繼續同呢個女仔行落去？咁我媽話唔好啦，係啦，個媽話唔好啦，咁你有得話？反正由細到大都係阿媽決定，我都唔識得自己決定。但係佢哋嗰啲分鐘已經習慣咗啦。其實係㗎，喺佢哋價值觀嚟講，可能覺得冇問題。其實咁樣樣咧，會一路差落去嘅做個效果。即係譬如話，我阿媽咧，即係。我又唔算係一個好媽寶嘅人啦，中學你咁講啦，係我自己咁講，我梗係咁講，即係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阿媽咧成日咧會好中意同我去話喂阿仔啊，我同你咧翻鄉下揾個女仔好唔好啊？咁癲係啊，相睇啊，係啊，佢會成日想同我相睇翻鄉下，因為咧即係佢會覺得如果我阿媽即係大家利是啦，可能到時我呢個係我諗啫，純粹我唔知佢有冇咁諗啦。即係你覺得佢係咁諗嘅？係啊，我覺得自己嘅睇法就係，即係大家利是到時可能我阿媽真係唔喺度啦，咁佢就可能擔心我唔會再翻去探啲親戚。所以就想喺鄉下揾一個女仔，喺鄉下揾一個女仔，套住你，又唔可以話套住嘅，咁當然都要揾一個投緣嘅，係啦，有聯繫咁啊，即係叫做我都可以翻去咁樣樣咯。咁但係奈何咧，我就完全唔想去
去到鄉下咁遠去相睇咯。 OK，咁所以我就嗱我以此證明我唔係媽寶啊，我拒絕咗勁多次，跟住佢每次都係咁勸我，哎呀翻去識個咩唔好啫？最好笑係佢嗰個論點啊！你到而家有冇應承過啊？梗係冇啦。OK，我點知你突然間想應承啊？好啦，翻去睇下啦，試下。跟住第二日就飛咗翻去啦。唔係咯，佢而家佢都仍然係咁勸我咧，佢話：哎呀，而家鄉下嗰邊啲女仔都好靚女㗎咁樣咯。我冇話佢唔靚，但係我唔想啊嘛。係啊，又話好聰明啊！佢話你想揾個咩女仔啊咁樣，我已經盡量鄉下乜都有。你想要咩啊？鄉下乜都有，有個目錄喺度，你自己可以睇啊。係。而家仲會興相睇咩？而家我覺得唔興啊，其實好耐冇聽過相睇。而家興 speed dating 咯，我知道。speed dating 又唔同相睇，係啦，相睇係阿爸阿媽，即係兩邊阿爸阿媽準備噶嘛，即係可能喂啊陳師奶，你個仔幾靚仔喎，你係咪冇女朋友啊？介紹我個女俾你識啊！即係咁嗰啲 friend。我阿爸會有咁，救命！我一家真係太傳統，我阿爸會有時同啲人咧。即係可能佢係講笑咁講嘅啫。sell 自己個仔。係啦，佢會唔係佢唔係 sell 自己仔啊，佢會叫人哋介紹佢個女俾我識啊。黐線，你有冇問過人哋肯唔肯啊？佢咁講嘅啫，即係可能我希望佢係真係吹水咁吹咯，即係而家唔興相睇。你知啲阿叔而家係啊，所以而家咪就係話而家興 speed dating 咯，即係我而家反而係相睇嘅。嚇真係啊！不過講起又講題外話，我阿爸阿媽嗰陣時係佢哋後生係相睇識嘅。即係有個唔知咩表哥嗰啲啦，唔知什麼東西啦，表哥老婆，我爸媽都係咩表姑媽、二舅父啊啲，跟住就係啦，介紹咗個介紹佢兩個咋咩？因為我阿爸嗰陣時喺香港做嘢，咁我阿媽咧佢哋就出嚟香港玩旅行嘅啫，咁啊順便啦，不如話佢都嚟咗香港啦，一場嚟到咁啊阿二舅父啊嘛，介紹你兩個識下啦，食餐飯咁樣咯，就係咁。哦，就係咁啊！就係咁咯。我都有啲似，我嗰陣時又係相睇，不過呢啲唔講太多啊，我哋拉遠咗題外話，第日有機會再講。題外話，第日有機會再講大家點樣結識啊嚇。咁啊，講到尾，我覺得其實媽寶咧，可能都係純粹出於即係可能媽咪嗰邊真係好關心你啫，我覺得。又未至於去到呢啲嘢都係可以解決嘅事嚟，又未至於去到哎呀佢媽寶佢都咩決定㗎啦，唔好同佢一齊。呢啲嘢都係講到。我覺得媽寶嘅情況係好過渣男嘅。係啦，媽寶情況。渣男咧係佢本身本性上劣根性嚟嘅，即係你改唔到就冇計。但係媽寶呢啲嘢係我覺得可以溝通嘅，即係有陣時可能係佢嗰方面嘅阿媽，即係男方阿媽啦，或者女方阿媽啦嚇，兩邊都有可能媽寶。咁佢哋其實有個情況就係話，你同佢哋溝通下，即係可能同即係叫佢翻去同自己爸媽溝通下，就你即係有啲嘢我自己決定到，即係你唔好再管我啦。又或者你同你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嗰邊溝通下，即係你要同佢講，喂，其實你都咁大個人啦，使唔使咁樣樣啊？直接鬧佢都得咁樣，講笑，唔好因為啲嘢鬧，即係溝通咯。你問下佢，你咁大個人係咪真係仲要佢幫你買禮物啊？我其實如果即係嗱呢啲嘢咧，好多時我覺得情侶之間咧，你要用最真實嗰面嚟表達自己咯。即係可能你真係想佢買禮物俾自己嘅，你同佢講我其實份禮物咧，你送完俾我實唔實用咧，中唔中意咧都唔緊要啊。最重要咧係揀呢份禮物嗰個人係你咯。哇，係咪啊？係咪真係有嗰種感覺喺度咯？即係得唔得㗎？咁係咁㗎啦。啱用啊？唔係咁會買啲好 shit 嘅禮物俾你咧？我買份報紙俾你，又買隻杯俾你咁啊？又係杯，舊咪聖誕禮物收杯，生日又收杯，求其買咁樣咧。咁如果唔緊要咧，係你送。唔係我覺得 OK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哋撇除呢個例子就係你唔好咁求其啊，即係你都要即係心思嘅。係啦，你用心思，即係如果嗰樣嘢係真係由你自己好好俾心機去揀出嚟，而唔係求其揀咁，我覺得其實都會接受。即係好多，即係你所謂嘅好多時，你係睇個心意啦。即係如果你想要，你咪講咯。即係情侶，我覺得係溝通方面，因為人人有唔同嘅相處方法。你對情侶都有唔同嘅溝通方式噶嘛。咁所以最緊要係呢樣嘢，呢個係情侶之間溝通係最基本嘅。不過呢個就係第二個主題，揾日再講。其實幾特別嘅，好多情侶都有唔同嘅溝通方法。啱呢個有一日可以揾一集再講一講。我哋揾一集開請兩個嘉賓出嚟添，即係呢個好鉗嘅情侶相處。嗱，咁其實仲有一種咧，都係大家都好怕遇到嘅，但係咧又未去到好似前面兩個咁怕啦，純粹係比較麻煩嘅，就係大男人啊。OK。大男人咧，我都有遇過一啲。不過我哋就先講下大男人嘅定義先啦。大男人其實就係講緊嗰啲，即係可能好似有啲似亞洲社會咧男尊女卑嘅感覺，即係佢覺得自己
應該喺一個關係裏面，即係伴侶嘅關係裏面，應該係話事嘅。係啦，話事主導住啱啊，即係感情佢主導係啦，冇錯就係主導咗成個感情嘅。係啦跟住總之就係所有嘢都係以佢為中心，係啦我講乜嘢你應該係跟住我做，嗯即係你應該有啲咩決定都好，你應該經我先，係啦或者係點樣點樣，即係呢一樣嘢聽落咧，會似係老一輩會發生嘅事嘅。係啦係啦，同埋好多嘢，譬如話翻到屋企啲嘢都係女人做噶啦，咁係呢啲咧。但係其實我想講咧，後生仔都會有大男人嘅情況出現，呢啲係 DNA 上面嘅嘢嚟嘅。我想一講路遺傳係改變唔到，亞洲社會一路遺傳唔關年紀事啊，即係後生嘅老嘅都有嘅。嚇有有，係即係譬如話我絕對有有見過一個就係自己佢嗰個男仔，即係嗯超級大男人嘅，佢覺得個女仔點都好啦，佢唔可以。着少布少少咁樣啦，即係可能出街呢啲咧，即係譬如話，但係佢好誇張嘅，即係你出到去咧要包成日腫咁啊，好似啲以前伊斯蘭教嗰啲女人係啊，即係包到成身都係，嗯睇唔到個樣就最好啦。係啊，咁樣即係你傳統女性個觀念咧，即係唔可以拋頭露面嘅咁樣樣咯，又或者係好多時咧點都係女性錯先嘅，即係女方嗰邊錯先，就好似我哋之前咧有一集講話。化學閹割咁樣樣咧，就話哎呀你咁夜你都仲喺街度咁樣樣，家陣你唔啱啊咁樣，即使佢係俾人強姦嗰個咁樣咯。當然啦，我覺得香港嘅大男人應該冇咁嚴重，係啊即係當然係啲誇張咁講啦，即係唔會咁嚴重嘅。但係你會我相信可能有啲聽眾有試過，可能有男朋友，其實佢會覺得自己即係點講咧，佢會好惡咯。即係佢可能會成日會覺得惡你啊，或者點樣係表示自己嘅威嚴啊。有啲位咧好固執嘅，特別大男人主義就好鬼固執。即係譬如話，我決定咗去做呢樣嘢，咁我就一定要做。即係可能我決定咗要買架車㗎啦。佢話但係呢架車好食油喎，又唔平咁樣咧。我哋有需要咩？真係我唔理，我決定咗，我要呢架車而家。啱㗎啦，得㗎啦，係得㗎啦，你理我咁多做乜嘢啫？咁樣，跟住我買啫嘛，又唔係你買咁樣。溝通唔到嘅。係啊，你特別固執，跟住你又拗唔贏佢，跟住佢又會覺得定係自己啱咁樣咧。嚇，變相其實又唔係話完全溝通唔到嘅，只不過係好麻煩咯。佢係啊，你唔想遇到佢嘅樣係因為你好麻煩，你要去浪費好多時間去同佢去平衡下啲價值觀咯。即係你價值觀呢啲嘢，你當你大男人主義，佢價值觀一定爭好遠嘅。不過我發覺有樣嘢好有趣嘅，嗯即係我覺得大男人咧，即係啱啱都講啦，DNA 嘢嚟噶嘛，即係你冇得改變噶嘛。我覺得最緊要係咧，一個願打一個願捱咯。即係我覺得有個現象好搞笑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佢口裏面可能就話：哎呀即係我男朋友好大男人㗎，即係就係咩點樣即係跟住好煩啊！即係總之就話咩佢成日管呢樣管嗰樣咁樣，即係當係乜嘢啫？跟住但係佢又一直同佢一齊，跟住話咁分手啦，跟住點樣，跟住咁又唔好，咁又唔好，咁佢又唔係真係咁差啫。佢有時都對佢好好嘅，即係佢又唔係完全真係咁大男人嘅。係啊，有啲咁嘅人㗎嘛，即係口講就話，哎呀好煩啊，但係自己又好中意。絕對有啲姊妹話：哎呀，咁你分手啦，仲留喺身邊咁乜嘢做乜嘢啫？咁多嘢都唔合你意啊，咁樣咁又唔好嘅，好似唔係幾好喎。我覺得佢都仲愛我嘅咁樣。係啊，佢只不過係唔識表達啫。係咯，呢啲咁啊，其實啱，即係一個願打一個願捱。咁但係可能願捱嗰邊咧，就真係要捱得辛苦啲。我覺得係睇個人取向嘅，其實呢個即係譬如有啲人覺得喂我真係 OK 㗎，冇所謂㗎，咁咪一齊咯。你哋好辛苦㗎，大佬啊！我真係唔會遇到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唔係講緊話我會想遇到大男人啦。即係如果我遇到一個好固執嘅女朋友啦，我絕對唔會容忍咯。固執嘅女朋友我有冇遇過喎？即係你即係如果將大男人嗰啲嘢套落去，佢好固執嘅，咩都要佢啱嘅。即係將大男人其實係有啲似公主病嘅，其實成件事。即係將大男人嘅特點套落去女性嗰邊就變咗做公主病。有啲唔同係嘛？公主病公主病係會好容易發脾氣嗰啲咯，我諗係。OK，公主病係因為想順便講埋公主病啦。公主病其實我諗都係大家好怕遇到嘅其中一種人嚟，同大男人其實有啲類似。好出名㗎啦，好出名。都有少少類似啦，即係公主病可能就係講緊話，我需要人哋就我嘅。跟住就係我點樣都好，你要當我係公主咁樣呵護，我要所有嘢要得到最好嘅，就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係所有嘢最好嘅，跟住然之後你就要點樣對我啊，即係點樣錫我啊，要平時要買好多靚嘢俾我啊，做錯嘢你都要寬容大量咁樣原諒我，淨係我可以遲到嘅啫，你遲到就唔得嘅。係啦，或者係即係我發你脾氣，你做咩發我脾氣啊？你咪唔愛我，差唔多啲嘢。最典型咧，聽人聽，即係我嗰陣時社會上啦，其實係啦，社會上爭論得最多嘅咧就係應唔應該幫女朋友攞手袋？ OK，我都冇乜問題喎呢樣嘢。
唔係㗎，好多人咧比較傳統啲嗰啲會覺得呢一種係公主病嘅行為嚟嘅。變相咧有個現象咧就係好多時咧，即係啲女性都會覺得，我唔想做公主病嗰個，唔使你幫我攞嘢啦咁樣樣咯，跟住直接稱做好多嘢都唔想人哋幫佢拎。嗱，我自己咁睇嘅，我覺得呢樣就多咗啦。即係我覺得幫女仔攞手袋唔係好大件事啫，我覺得。睇下我自己咁諗咯，即係睇下佢係咪真係多嘢攞到攞唔到咯。即係如果你大家都冇嘢稱，跟住佢可能自己啲行裝咁樣樣，跟住佢都要你幫你拎嘅，都係呢種感覺咯。我明。咁呢個又係的確係有少少即係唔舒服嘅。係啊，即係你望落去會有啲揞眼噶嘛，我會望落有啲揞眼咯。即係如果明明大家都冇嘢攞，正正常常你孭翻你個袋咪得咯。係啊，拎翻自己袋咯，做咩要？即係可能一個細細個手挽袋。係，我又唔係你嘅僕人咁樣樣咯。OK，即係可能芝娃娃咁大個嗰啲手，即係係嗰啲手挽袋咁樣，即係都要我幫你拎咁樣。係啦，即係唔係講緊話，譬如話買咗好多嘢，跟住叫你幫手拎下都唔得嗰種咯，唔係嗰啲，唔係叫你唔幫手拎嘢多嗰陣時。不過你咁講又好似係喎。係啊，你係咪覺得諗落個畫面又好似有幾唔舒服？好多人即係社會上個爭議都比較多嘅一樣嘢係，即係好多人咧都會話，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啊，幫女朋友攞袋咁樣樣，好幸福添，我可以幫佢攞嘢咁樣樣咧。但係有啲人覺得，喂，我唔係佢條靚喎，我點解要幫佢攞手袋，自己攞唔得嘅咁樣。我覺得佢咁講又冇錯啊，但係係即係有啲人中意呢種感覺。係啦，所以 serve 自己女朋友。所以個爭議點就喺呢度咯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好幸福啊，得幫我女朋友攞袋咁樣。幾有趣喎！呢個分歧點。係啊，因為講咗好耐㗎啦，甚至乎咧耐到咧好多 friend 咧都會間唔時就俾屋企人問咧，即係我自己都俾人問過啦。當然就會問，喂，第日咧如果你有女朋友咧，你會唔會幫佢攞袋咁樣嗰啲咯？即係呢個問題就有啲即係又未去到 common 到即係譬如話阿媽同女朋友跌落水，你會救邊個先嗰個？但係都似啦。OK，我覺得唔關事嘅，即係好睇個女仔本身係點樣嘅。都係，所以慎重啲識人啊，各位。OK，唔係教你識人。呢啲嘢咧，大男人同埋公主病咧，你應該喺未一齊之前你應該 sense 到嘅。係啊，即係渣男同媽寶呢啲未必。媽寶可能得，媽寶得，渣男就 sense 唔到嘅，因為佢甜言蜜語咁氹你咧，你有啲難 sense，你有啲經驗先 sense 到，或者你多疑少少你先 sense 到。但係媽寶啊、大男人啊、公主病呢啲咧，其實你係應該你相識嘅時候啦，你哋即係你哋互相了解緊嘅時候，即係未一齊嗰段期間，你哋應該會感覺到少少嘢嘅。係啊，即係譬如話你覺得係啊，即係你覺得呢條友平時講嘢即係點講？好似好要人哋就晒佢啊，可能你會喺平時當食飯咁樣啦，即係你覺得佢好似大家都要就住佢啊，或者照顧佢啊點樣，即係佢好似唔係好識得自己處理自己啲嘢咁啊，類似呢啲。不過我有遇過，我講一講以前讀書嗰陣時個例子。我哋嗰陣時成班人咧出去食嘢，但係嗰個係男仔嚟嘅，我唔知呢個算係做咩？佢係大男人定公主病混合體啊？佢唔係大男人，我唔知佢大唔大男人啦，佢應該唔係好大男人嘅，但係佢嗰種似係嬌生慣養嗰種。嗰陣時我幾有少少媽寶咁嘅感覺。混合咗少少。我嗰陣時啦我哋去日本餐廳食嘢啦。咁有啲日本餐廳咧會有啲石鍋飯噶嘛。即係成個鍋上嗰啲。係啦，即係韓國餐廳都有嗰啲。係韓國餐廳都有嗰啲。咁啊日本餐廳佢又有嗰啲石鍋飯。咁佢就會加隻蛋，嗰啲蛋生蛋啊嘛。咁佢去到嗰度啦，咁佢會分開上嘅。咁啊石鍋飯上咗嚟啦，佢就嗌咗石鍋飯嗰個男仔。咁我大概估到。係啦，隻蛋又上咗嚟啊，跟住佢就攞住隻蛋，跟住喺度試下喺度敲啦，跟住唔得喎，好似手忙腳亂咁樣。哎呀唔好咁敲隻蛋，唔好咁大力敲隻蛋，佢唔識打蛋喎，心諗what the fuck？ 竟然有人唔識打蛋，跟住後尾我哋同學啦，我隔離嗰個女仔 friend 睇唔慣，我幫你啦，好誇張喎呢個，唔識打蛋喎，真心啊！跟住就我幫你啦，跟住就打，然之後就打開佢，跟住我個女仔 friend 就喺佢面前瘦咗波，就單手打蛋，真係啊！哇，好有型啊！笑死我！但係真係誇張喎，佢應該係真係好嬌生慣養噶啦，如果係咁樣，即係可能平時屋企咧所有嘢都係佢工人負責嗰隻嚟嘅。係啦，呢啲就係牽事啊！即係你未一齊之前，即係你又 feel 到，如果同呢個男仔一齊咧，你大概都估到，你大概都估到之後嘅生活係如何，即係可能要好多嘢都要照顧住佢啊，或者佢有好多生活嘅常識，咁啊未至於啩，我諗唔至於啊，好難講啊。跟住沖涼都要佢幫佢沖，唔會啊，話唔識上揀啊自己。跟住
嗱，你大概 feel 到嘅，即係譬如話你應該估到，你就一齊咗之後，你有好多嘢都要照顧佢，或者佢應該有好多生活上嘅常識咧，佢係缺乏咗嘅，即係可能佢冇做過或者係點樣，即係可能從來冇煮過嘢食嘅佢。有少少港鞋 feel 咯。係啦，可能微波爐都唔識用嘅。係啦，類似呢種感覺。所以即係啱啱講咗咁多怕遇到嘅人咧，其實我自己嚟講啊，即係拍拖之前咧，我會真係要相處好耐，我先可能會去開始拍拖。即係譬如話，可能有啲咧比較嗰啲叫咩？譬如話，可能公司識咗冇耐，可能1-2個禮拜就覺得佢好正喎，好靚女啊，或者覺得佢好 man 啊做事好有交代嘅，跟住就已經想去拍拖啦。嗱，其實我又唔係話完全唔建議嚇，呢啲咁極端嘅案例都係有嘅，一見鐘情呢啲都係有嘅。咁呢啲 perfect，但係我自己主觀覺得就唔係係啦，完美嘅人都係有嘅。係啦，喺你心目中不過可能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咧就可能會 prefer，譬如話相處一排先咯，可能至少有3-4個月啦，我覺得。你識咗3-4個月，咁跟住即係當然唔係話你呢3-4個月日日都見面嗰隻啦，你自己都有嘢做噶嘛。但係你有時間了解呢個人。係啦，你有時間了解呢個人。你約多佢幾次出嚟食飯，或者係你哋多啲出嚟玩啊，或者點樣？即係或者係你可能喺啲朋友口中問下佢嘅人係點樣。我呢個都啱，我覺得講得好啱。即係有陣時，我覺得我從來唔建議大家咁早就拍拖，即係唔係咁早拍拖，唔係年幾個早，即係咁快，相識嘅過程太短，你就一齊，因為你有好多嘢唔了解，即係除非啦，你係拍散拖啦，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。除非啦，你係渣男啦，我自己唔建議人哋拍散拖嘅，因為我覺得好嘥時間，同埋不過有人中意咁樣啦，我唔批評啦，即係個個有個個嘅呢個喜好噶啦，OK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真係想揾一段長久嘅，想認真一齊可以維持好耐嘅一個關係嘅話，我自己覺得你應該係要揼一段時間出嚟去認識咗大家先，就唔好咁急，就話你連嗰個人嘅喜好係乜都唔知，你連佢嘅性格即係好 deep 嘅性格都唔知道嘅，你連佢屋企可能有啲即係背景少少嘢都唔知，或者係你連佢啲討厭底線，你所有嘢都唔知，你同佢一齊嘅話，其實你哋又即係你哋係變咗喺一齊之後先再摸索嘅話，你去到後邊好容易有嗌交嘅，同埋好多分歧咯，你會發覺點解好似咁多嘢都唔夾嘅？往往就係因為你哋拍拖之前相處嘅時間太短，去了解對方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大概先估到呢個人合唔合眼緣啊嘛。而且咧講緊話，你去認識對方咧，嗰3-4個月裏邊咧，唔係就咁話同佢普通浸出街咯，你去試多啲唔同嘅嘢咯。同另一樣嘢咧，就係同居咧都好似嘅，即係又係講緊話同居又係有一樣嘢爭議點啦，又係其中一個爭議點就係話，你未結婚喎，咁快同居呢啲嘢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同居有好有唔好啦。咁輕輕大過啦，即係你同居咧，你可以其實係一個叫做認識彼此嘅好方法嚟，係真係好好方法。即係講緊可能譬如話結婚之前你同居，你去了解下對方平時生活習慣，你哋做事嘅方式呢啲咯，係啦。咁呢個話題就唔多講啦。揾日又有機會再係啦。我哋今日時間都差唔多，我哋講咗好多。我哋幫自己挖咗好多坑啊！即係我哋揾日就講下呢個啦。我哋揾日又講下嗰樣嘢。揾日又講下呢個，就咩都冇講到。完咗講聖經啊，做一集之後都唔做了，僅此一集。其實 OK 嘅，我哋諗到好多 topic 嘅，咁即係敬請期待啦。之後都又或者咧，如果大家有啲咩 idea， 有啲咩想聽我哋去分享下，都可以去同我哋講嘅。同埋咧因為有陣時我哋會想收集一啲意見，即係譬如話可能嗰日嘅題材係講緊隨便啦，可能就係講緊話你最刻骨銘心嘅嘅一段感情咁樣啦。咁我哋想收集啲意見，就係想知道聽眾大家可能對呢件事一啲經歷，我哋收集出嚟，即係我哋可能你唔介意，我哋就會喺節目度講。冇錯，係啦，即係分享下，即係等大家知道下你嘅故仔或者係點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之後咧就會間唔時喺 IG Story 度問下一啲意見啦，即係收集下啲唔同嘅古仔咁樣又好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我都會喺 D 卡度開翻個 account 咧，咁啊叫講經啦，可能或者講聖經啦，咁就又係去收集翻啲唔同嘅古仔啊，又或者啲咩趣事咁樣樣啦。好喎，係啊，其實 D 卡好多呢啲咁嘅嘢。係啊，其實 D 卡我會喺 D 卡度宣傳多啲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時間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講聖經呢個節目嘅，都可以關注翻我哋 Spotify 嘅 channel。另外咧，如果有啲咩意見又或者想同我哋講嘅咧，都可以喺 IG 度 inbox 我哋，而且都可以 email 我哋。咁我哋所有嘅資訊咧，都會喺下邊資訊欄度揾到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